我做簡易分數嘅各類題目嘅。而家我哋有呢個題目，佢就話以下那項正確，咁啊喺個格度寫翻個剔啦。呢度有4個嘅格仔嘅，我哋要填翻呢啲呢，邊個啱啦？好啦，咁我哋首先睇4/4等於4，啱唔啱？嗱，陀仔呢一度呢，呢一個啊4/4，佢嘅意思即係話一個圖，呢度一個圖分開咗4份，然之後要晒4份，即係要全部啊要晒4份。咁所以呢一度呢係一個圖，呢度係一個圖。嗱，類似呢，即係譬如你有個 pizza， 呢度有個 pizza， 分開4份，呢度分開4份咁樣啦，要晒4份，即係譬如你食晒呢度4份，咁你都係食咗一個 pizza 啫嘛，咁就唔係食咗4個 pizza， 呢度唔係食咗4個，呢度係個位數嚟㗎，食咗4個啊。咁就唔係啊嘛，呢度一個 pizza 啫嘛，你將一個 pizza 分開4份，然之後食晒4份，都係食咗一個 pizza， 咁所以唔係食咗4個，係食咗一個，咁呢個就錯咗咯。嗱，跟住到呢個啦，呢個就一個 pizza 分開4份，要晒4份，咁就等於食咗一個 pizza， 咁就啱咯。呢個就啱啦，剔呢一度就係咁樣啦。呢個就係一個 pizza 分開4份。要食晒4份，咁所以咪食咗一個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陀仔唔係等於4啊，唔係食咗4個啊，係食咗一個啫。好啊，跟住到呢一度，佢話1/4等於4，啱唔啱啊？嗱，呢度一個 pizza 分開4份，食咗1份，咁係咪食咗4個啊？一個 pizza 分開4份，食咗1份呢一度，咁係咪食咗4個 pizza？嗱，陀仔唔係啊，食咗1/4啫嘛，呢度咁多啫，唔係食咗4個 pizza， 咁所以呢一個錯咗。嗱，再嚟1/4等於1，啱唔啱？呢度1/4即係話一個 pizza 分開4份要1份，就係1/4。咁食咗呢度1/4，唔係成個啊嘛，咁所以就唔等於1，呢度都錯嘅。咁所以4/4等於1，呢個就係答案啦。嗱，跟住到第二條，呢度係1/3等於1，啱唔啱？嗱，陀仔呢度1/3，即係話呢度有個圖啊，分開3份要1份，咁就係分開3份呢個3啦，要1份，分開3份要1份，咁唔係一個圖啊嘛，呢個一係個位，一個圖唔係啊嘛，咁樣先至係成個圖啊，呢一度咁樣先至叫一個圖啊，咁所以係1/3啫，唔係1。錯咗咯。嗱，跟住到1/3等於2，啱唔啱？呢一度1/3就呢一度，係咪等於2個圖啊？嗱，呢度咁樣叫一個圖，跟住呢多一個就變咗好似呢度咁樣，一個圖2個圖，呢個同呢個唔同噶嘛。1/3就呢一度，2就咁樣，咁所以就錯咗啦。嗱，再嚟3/3等於1，嗱，呢度3份入邊有晒3份，就等於一個圖啦。呢度成個就係一個圖，咁所以就啱啦。再嚟6/3等於2，啱唔啱？嗱，呢度一個圖分開3份啦，但係我哋要6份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咁樣就有2個圖噶啦。首先一個圖咁樣啦，第二個圖咁樣就係2咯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所以6/3係等於2嘅，剔埋佢就係咁樣啦。快啲上榮恩教室嘅 Facebook 同埋我哋嘅網站度睇下啦。